佢前景嘛，前景你唔使你睇睇，黑晒。你其他嗰啲係淡噶嘛，咁你補翻啲深啲嘅落去咯。但係你唔好全部補晒喎，你係咁樣，你有間集咁樣補落去㗎。有補，呢扎都有補。係啦。呢度咁樣打斜，咁就破翻佢啦，唔好咁樣打斜咗。呢度就太一堆啊，即係個變咗冇咁好睇。即係個龍蛋咧都要，因為你嗰個寫法咧就係咁嘅。咁因為一笪咁樣全部一笪咯，咁但係咧你支筆咧無論任何時候都好啦，你有個淡墨啦，跟住再一個深啲㗎啦，然後最後深啲嘅，咁佢嗱你印落嚟嘅時候，佢應該有最深一路咁淺落嚟㗎嘛，咁你一路喺度最深嘅，咁一路喺度咁印下，咁但係你自己要主動留白喎。即係你唔好係咁出晒，你自己主動留白。係啦，咁樣，咁你彈下咁樣。我彈下變一堆。係啊，咁你得閒咧，你就可以彈到一堆。得閒可以加啲即係嗰個樹幹啦，係咪？啊，唔使太介意有幾多支樹幹嘅，將咁上下啦咁樣樣。有啲就露多啲出嚟。咁呢啲位咧，自己遮掩咁樣樣，咁就似啦，係嘛？啊，咁就唔好一笪。